年哥啊，又帶啲細佬嚟積順街山頂行下喎。咁啊，唔係積順街啊，係柏斯域山頂啊，係好多政客，仲有傳統實業嗰啲富豪住喺度嘅。100年前呢啲巨富已經係住晒喺度啦，同我拍咗2期居谷嗰啲富豪啲屋係有少少區別嘅。啊，當然啦，係做傳統實業同科技新貴係有一定距離嘅。啊，睇下邊三文市嘅景色，下邊就係漁人碼頭啦。啊，呢個係非常之大間嘅。風景係非常之好嘅，可以睇到成個舊金山海灣嘅，係好撚大間，等於我哋開平嗰啲碉樓嗰啲舊屋咁啊，上幾層高嘅，即係同硅谷嗰啲新貴嗰嚟講咧，屋係有一定嘅區別嘅。點解次次同你出嚟啊攞對回力喺度曬下冷咁咧？人無論你喺任何地方，都千祈唔可以忘記自己嘅根，最後嘅初。